咁啊，正如標題所見咧，呢集咧講一啲我覺得係成長路上嘅一啲心態轉變啦，真係榮輝的生存日記啊，係榮輝喺呢個世界上生存嘅一啲感想啊。我覺得咧唔使話咩過幾個月後、幾年後啊，我可能聽日唔係，我可能2個鐘頭之後咧，我就唔記得咗我而家呢種感覺噶啦。咁呢種感覺係咩咧？就係煩，而準確少少嚟講咧，煩嘅位咧就係在於孤獨啊，冇錯。頭先咧就喺度諗，真係覺得哇好煩好煩，乜都好煩，超級之煩。而煩嗰位就係在於咧，好多嘢咧，你又想講，你又唔講得，跟住你又諗，即係諗嚟諗去，我好似而家咁樣。其實你話我拍片，我雖然話當係自己本日記，但係我知道有好多嘢係唔講得咁樣啦，因為始終係個公開嘅地方，同埋我知道就係睇我片嘅所有人入邊，一定係有少部分嘅人係用一個類似食花生睇戲嘅心態入嚟睇啦，即係睇下呢條友究竟拍到幾時先至會拍唔落去咧？睇下呢條友直接啲咁講，幾時撲街啊？冇錯啦，現實中咧呢排的確係有啲煩惱嘅，而以前咧好多我唔明嘅嘢咧，其實我發現咧。我呢幾個月咧，我係慢慢越嚟越明得多啊！即係好老土咁講啦，尤其係父母以前做嘅一啲決定啊，佢哋以前點樣待人處事啊，點樣待人處事啊，即係有好多嘢咧。我以前係好唔認同我父母，即係覺得我阿爸阿媽點解佢會咁樣做嘅，唔合理嘅喎，即係點解對人唔可以係簡單啲咁樣對人咧？到大個咗就明啦，好簡單咁講就係講咗2個字先，煩惱呻。我有煩惱啦。假設以前你讀書好細個嗰陣咧，就話有煩惱，有咩唔開心，咁你咪直接同朋友講，即係同人哋講咁樣咯。但係大個咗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好多時咧煩惱咧係源自於幸福嘅。唔知你明唔明？即係好似我好耐之前咁講咧，其實一個人點解會有得煩咧？就因為佢有得選擇啊嘛。而佢有得選擇嘅話，即係代表其實佢係比好多人幸福嘅咯。因為喺呢個世界上，好多人係冇得揀噶嘛。咁，但係你話佢嗰啲係咪唔係煩惱嚟嘅咧？又唔係喎，佢嗰啲煩惱係真實存在嘅喎。咁呢個時候，嗰個有煩惱嘅人，佢就會諗就係，如果佢同人哋講咗佢呢一啲煩惱嘅話，其他人會唔會覺得佢係晒命咧？咁你可能會話，喂，咁你都唔知啦，你都冇講過。咁我作為一個講過嘅人，我就知啦。而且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呢個世界上咧，絕大部分嘅人咧，包括我自己。就算我幾理性都好，我心入邊我始終有一個諗法，就係憎人富貴厭人貧。呢一個係人性嚟，我覺得係冇辦法改變嘅。即係唔好話淨係針對錢啊，就算係講緊其他嘢各方面都好啊。冇一個人咧係會想見到人好過自己，亦都冇一個人咧係會想黐埋去一啲對自己冇利用價值嘅人身上。每個人都會想高攀一啲有能力嘅人啦，咁你咪即係可能喺佢身上可以得到啲好處咁樣咯。咁但係你高攀佢嘅同時咧，你個內心又真係未必會調氣咁順啊！即係點講咧？可能你理性上你知道，哇，其實佢係付出咗好多努力，佢係真係值得嗰份成就嘅。咁但係你內心就會覺得話，唉，好羨慕啊！羨慕都好啊，羨慕起碼都係正面。即係你硬係就會覺得，希望佢都變差啲啦，希望佢都即係仆街啦咁樣啦。然後當佢真係差咗嘅時候，你又會嫌棄佢，哇，佢都冇價值，遠離佢啦，揾啲叻啲嘅人一齊玩啦咁樣。唔好意思，有少少扯遠咗。咁所以咧，講翻煩惱方面，就係你同人哋去呻你嘅煩惱，好多時喺人哋嘅角度，佢會覺得你係晒緊命咯，好明顯嘅。即係呢樣嘢係唔識點解釋，但係你係會明顯地感覺到嘅。即係假設啦，有一個朋友佢同你講話，佢好煩，佢咧諗緊話，哇，喺香港讀大學好啊，定喺英國讀大學好啊？定係唔知係咩其他地方讀大學好啊？定係不如唔好讀大學啦，直接出嚟做嘢創業咁樣咧？咁喺佢角度嚟講咧，佢真係覺得好煩嘅喎。咁但係喺你嘅角度嚟講咧，咁你就會覺得佢喺度晒緊命咯。因為我作為一個冇得揀啊，即係你咁樣同我講話你幾煩，但係我連想煩嘅資格都冇啊嘛。唔好意思，我講到有少少亂亂地啦。總之咧，冇話去到年紀幾大啊，即係我覺得我都係好後生啫，我先20零歲，
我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嘅感受，就係點解好似同任何人相處，佢哋講嘅每一句説話都係喺度試探緊你啊！即係試探你，睇下你會唔會有利用價值定係點咧？試到如果你有利用價值啦，咁咪同你來往多啲咯。一發現你如果係冇利用價值嘅話咧，咁啊即刻態度180度轉變。如果佢係單純地唔理你都好喎，如果佢係既唔理你，然後佢就成日都會間唔中咁樣關注你，即係睇下你幾時會對佢有利用價值，或者可能就算你唔係成為咗一個對佢有利用價值嘅人，你成為咗一個好失敗嘅人，佢都可以拎你嚟作為一個話題去同其他人即係講八卦咁樣吹水咁樣啦。即係總之咧，我慢慢越嚟越明白就係點解啲大人咧係會將自己收收埋埋，即係呢樣又唔講得，即係講咗又驚開心嘅嘢又唔夠膽同人講，唔開心嘅嘢亦都唔夠膽同人講，就係呢種狀態咯。我承認我係其實好唔習慣嘅，但係我開始明點解就係會有呢一種嘅諗法。然後我唔知點解我又諗遠咗少少咧，即係諗翻以前讀書嗰啲咩古詩啊，咩文言文咧，咪成日講話咩李白、杜甫定咩蘇軾啊嗰啲咧，話咩被貶。即係本身喺朝廷度做大官嘅，跟住之後咧就喺官場度失意啦，然後咧就決定咧就退隱呢個江湖，然後就去呢個深山嗰度退休，就自己收埋自己，每日就喺度寫詩飲酒，跟住之後就唔知點樣喺度，傷春悲秋，好慘啊！點解我懷才不遇啊？點解呢樣？點解嗰樣咁樣？我而家有呢種感覺啊，就因為咧，其實我覺得我有少少似咧嗰啲現代嘅詩人啊，因為我係寫歌噶嘛，其實我覺得。歌呢一樣嘢咧，就係以前嘅詩，然後演化出嚟去到現代咁樣咯。我而家嘅狀態咧，就係我完全唔想理咁多任何嗰啲咩，你出面點樣明爭暗鬥，咩點樣想八卦，點樣比較，一陣又話邊個買樓，一陣話邊個換咗車，一陣又話呢個點，我完全冇興趣，因為關我乜嘢事啫？關我咩事啫？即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有咗呢一種感覺，然後覺得哇，係咯，莫非我真係長大了？但係我真係開始明點解啲以前啲聽大人講話咧唔想大，因為你一大個咗，你明白咗之後，你就發現好多嘢，即係唔係我唔想啊，但係我為咗保護我自己，或者叫即係令到我身邊嘅一啲人唔使擔心我，或者話唔好辜負咗啲嘢嘅時候，你就係慢慢你就係會變成咗咁樣嘅性格咯。我唔知啦，我希望有啲觀眾咧，如果你哋係即係哇，對於呢一套人生觀，你哋覺得話其實咧做大人咧係唔使咩收埋埋嘅，係唔會孤獨嘅咁樣，歡迎你哋咧留言同我分享下，即係指點下我呢一個初級大人啦。或者如果你覺得留言公開咁講唔係咁好咧，其實你可以 PM 我同我講下嘅，因為我暫時覺得呢樣嘢係冇得解決嘅。因為咧，我父母都幾廿年人啦，佢兩個加埋都超過100歲啦，佢哋都係咁樣生活嘅時候，係咯，我唔知啊。總之希望呢集可能俾到大家少少一啲共鳴之類，我唔知啦。唔知有冇觀眾同我諗法都一樣嘅咧？係咯，00後要長大了嗎？就咁，再見，下集再見。哇，同埋我。